山林啊，今日。好墨勁啊！M196好啦，山林麥當勞。好，呢個隊啊，上九件山。隻眼你女係醒。來碰就多少條吧。好，後邊青山。條灣後邊。上九件山，幾神都係啦。過咗條間，呢個上嚟嘅，過咗間。呢個過嚟嘅嗰間，嗰邊過嚟嘅。後邊啲隊友仲喺後邊。山頂啊，九徑山頂，山林啊，咁啊呢邊過嚟嘅。
山。都差唔多啦。好，嗰邊過嚟㗎。啊，啲山林隊友仲喺下面啊。好，咁我哋呢度，好，我哋啲路今日上去九徑山，呢度有380米高啊，大概。好。過嚟噶，上邊係天池之床。好啦，我哋走下做頂啦，係啲咁嘅路況嘅。好，都算山頂大優㗎。啊，原來係你，下次會見到你㗎啦。OK， 好。好，差唔多登頂㗎啦。好，11:06。好，呢度。好，呢邊過嚟啊。好，呢度。好啦，登頂啦。登頂啦。好，到頂啦，509啊，標高柱喺上面㗎。好啦，呢個發射站啦，九徑山嘅發射站。OK， 好啦，呢度下邊就停機坪。好，九徑山啊。好，嚟到頂啦，大優啦，好啦，跟住樓梯落翻去。山嘅停機坪，係啦，呢個屋嗰度嘅大優啊，咁啊11:15呢個位嘅。大優，唔介意呢個位啊？大優，唔計錯啊，講喺嗰邊啦。佢頭先嗰個邊個冇意思啊？你買到，你買到。大優啊，喺邊？佢落去虎跳下攞一涼先，我啲跟住虎下虎落，虎跳下吧。嗰個天水圍啊，嗰邊元朗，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喺呢位大優，咁啊走啦，走啦。好，漫長天梯，走啦。你影啊！你影。
山個屋仔啊。好啦，走啦。好，呢邊接翻呢邊落嘅，落去東星亭。好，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到呢個位。望望天水圍啊。好，源頭山。好，我哋繼續啦，去東星亭。好，到嚟啦，東星亭下邊。好，嚟到東星亭啊，呢個位。咁而家12:02。好啦，休息完跟住走啦，離開東星亭。呢邊落嚟嘅，九應山落嚟嘅。好啦，呢度就走啦。佢仲未休息完㗎，因為有葡萄啊。係啦，呢個係嘅，土地啦。好，我哋加牛徑。好，繼續啦。土地郊遊徑6506。好啦，繼續啦。土地郊遊徑6508。好，繼續，差唔多啦。出翻富泰啊！好，到呢個位啦。好，下邊藍地水塘。好啦，出翻去啦，差唔多啦。藍地水塘個主壩，我哋郊遊徑。好，嚟到呢位啦。呢度啲落主壩。好，嚟到個主壩，藍地水塘啊。呢度走啦，離隊啦，落翻去藍地。而家差唔多1點鐘啦。飛機啊！呢啲唐時嘅飛機。好，嚟到呢個位啦。咁啊，入藍水水塘嘅，嗰邊過嚟嘅。咁呢個石崗場，咁啊出返去啦。好啦，今日程完啦。1點鐘，好啦。
好，嚟到呢個位啦，藍地啦，咁啊，跟住呢度有個頂，咁啊而家10點半，咁啊上翻天橋過翻去藍地嘅輕鐵站完成，好，係咁啦。